Hello， 大家好，又到黃小姐嚟同大家介紹單位啦。咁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嚟到我哋嘅華潤小景灣觀海軒呢邊，同大家去介紹一套複式嘅單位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嘅景觀又非常之好，複式得嚟咧，佢又唔係頂樓喎，所以呢一種單位嘅話咧，佢嘅戶型間隔，包括佢嘅景觀都係比較受歡迎嘅。而且呢種單位嘅話咧，目前淨係得呢一套放盤嘅。我哋先嚟望一望出邊嘅呢個景觀先嚇。咁今日嘅話咧，正逢假期，但係現時嘅話咧係中午比較熱嘅時間啦，我哋可以見到樓下嘅呢個遮陽傘嘅話咧，全部都已經打開晒㗎啦，開始迎接客戶嚇。跟住嗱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樓下就可以望到我哋一期裏邊嘅呢個游泳池，我哋可以見到啦，泳池裏邊嘅話咧有分淺水區同深水區，現時嘅話咧都有好多業主同住戶喺下邊去游水嘅。咁我哋前排嘅呢個小洋房最正前方嘅話咧係有一個園區裏邊嘅有一個門係專門對開可以行到去海灘嘅，所以我哋呢一邊嘅話咧行落去海灘真係非常非常之近嘅。我哋可以見到啦，樓下呢邊嘅話咧，佢嘅呢種上邊嘅呢4層全部都係以複式為主嘅。咁我哋呢一座單位嘅話咧，佢就上下有2個露台嘅，即係房間有露台，我哋嘅客廳可以出到嚟露台。之前嘅話咧都有影過，淨係單露台嘅就唔可以出嚟嘅，就好似我哋現時頂樓嗰啲，佢就唔可以出嚟嘅。咁呢個嘅話咧就有2個露台。我哋成個單位佢個開間嘅話咧係去到咗4.25米嘅，所以成個闊度非常之足夠。可以見到咧，單位裏邊嘅話咧，佢1樓係以客廳為主。現時嘅話咧，我哋呢一套單位其實都係對外出租緊嘅，咁所以好似啲阿姨頭先喺度做緊衞生啦，佢就將佢啲被鋪全部換咗落嚟，但係仲未拎走，係因為衞生啱啱退完房，所以我哋就過嚟去影視頻去分享俾大家啦。嗱，佢裏邊嘅話咧就係配咗比較簡單嘅呢啲家私啦，咁正常呢邊嘅話咧就係客廳同我哋嘅餐廳為主嘅，咁裏邊嘅話咧都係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咁佢就只能夠用電就唔可以用氣嘅，呢個要同大家去講翻。嗱，呢邊1樓嘅話咧，佢係有配咗一個座廁嘅，佢就唔可以沖涼啦。咁成個單位嘅話咧，佢就通風真係非常之好，南北對流嘅。咁嗱，我哋呢邊嘅話咧，現時我哋可以上去2樓去睇睇。2樓嘅話咧，佢就以房間為主嘅。咁嗱，我哋現時嘅話咧，行翻去2樓，2樓佢都有專屬自己嘅一個露台嘅。咁呢邊樓梯嘅話咧，全部都係發展商嘅膠標。佢呢個樓梯嘅話咧，唔會太斜，所以你睇現時黃小姐嘅話咧，唔需要扶住個欄杆，都係可以直接上到嚟呢邊嘅。咁2樓嘅話咧，佢現時係以2張1.5米嘅床為主咁樣去佈置嘅，因為佢呢一套單位雖然係要放盤賣下，但係佢都係做緊呢個酒店託管嘅。咁2層呢邊嘅話咧，佢都有專屬自己嘅一個露台。嗱，我哋現時嘅話咧，就開翻個窗出翻去。嗱，單位內籠嘅話咧，佢現時都係擺咗2張凳喺呢邊。哇，坐喺呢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外海呢邊嘅呢個景觀，所以景觀非常之靚仔，而且真係成半個月冇見到藍天白雲啦，非常之想念嘅。咁我哋一期華潤呢邊嘅話咧，行去我哋嘅商業街啊，我哋嘅烏山頭綠道啊，其實都係非常非常之近嘅。嗱，我哋再過嚟睇睇呢邊發展商交標嘅衣櫃，跟住2層嘅話咧，佢就做咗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座廁啦，包括我哋嘅洗手盤啦。咁佢洗手間嘅話咧，都係有個明窗咁樣嘅呢個佈置嘅，即係佢嘅洗手間唔係黑廁嘅。咁我哋嘅話咧，費事喺度行嚟行去，阿姨喺度搞衞生。佢呢邊嘅話咧，仲留咗個位置，後期我哋自己可以做翻個大衣櫃喺呢邊嘅。咁成套單位嘅話咧，我哋就已經全部睇晒啦。上下2個露台，咁其實黃小姐雖然係分享咗好多我哋小景灣嘅呢啲單位，但係呢種戶型嘅話咧，都係第一次過嚟影嘅，因為之前影嗰啲就係單露台嘅，就冇雙露台嘅。咁所以嘅話咧，呢種戶型都算係比較稀缺，而且譬如我哋1期呢邊小景灣嘅話咧，呢種正海景區嘅價錢咧係會高少少嘅。目前嘅話咧，我哋77平方佢嘅總價嘅話咧係758000。咁當然啦，如果你覺得 OK 嘅話咧，價錢都係可以去同業主去商量嘅。因為我哋呢邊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睇得到嘅，樓下就係泳池，行去1分鐘都唔使就可以行到去海灘啦。
專門小區裏邊嘅話咧，係專門做咗一個小門啦，咁就可以直接行到去我哋嘅海灘。跟住沿住海灘呢邊嘅話咧，呢個綠道係可以直接行到去我哋嘅烏山頭綠道，我哋嘅呢個3萬坊嘅商業步行街啦，包括我哋嘅呢個叫做係戲院啦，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叫做係步行就可以去到，唔需要買代步車。咁講緊車嘅話咧，咁我哋小區裏邊就可以直接搭到京橋巴士翻到去我哋嘅蓮塘或者係羅湖關口嘅，所以搭車又方便，買嘢又方便，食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成套單位嘅話咧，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啦。如果大家都想過嚟睇一睇呢種非常之小放盤嘅單位，又可以出租又可以自己住咁樣嘅單位嘅話咧，可以掃視頻上方嘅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聯繫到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嘅。咁今期呢集單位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